啦，做 set 圖啦。OK。做少少影你。咁你用啲燈柱咧？先啲個鐘喎。如果睇下上面，之前佢左腳，係坐低。所以咧，你搞小學作嘅時候咧，就幫你慢下。你咧做嘅時候咧，你就 set 一個，咁跟住咪減慢佢速度。第一自然考啦，受壓係手壓嗰個，受壓你肌肉邊都有我可以個嘛？肌肉令到佢勁啲先。你可以試晒啲落喺度。嗱，你可以由呢度試到嗰條都得㗎，嗰條似啊，嗰條都似啊。咁你呢度試，似嗰啲平時嗰啲路嘅。你學話真係好似哦耶耶嗰啲咁啊！哇，你 feel 下隻腳，feel 下隻腳，feel 下。個地獄嘅路面啊！頭先練完覺得自己好勁。黐咗呢個，即係黐咗呢條啦，打橫啦，好得意㗎啦。喂，赤腳慈行奶仔啊！今日咧就同咗阿 Kelvin Sir 咧就教咗我一啲唔着鞋行路、唔着鞋跑步嘅一啲田徑嘅技巧。咁真係今日最重要學到嘅就係真係要將個重心坐低，因為我哋平時有鞋着嘅時候咧就會係有避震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就要用嗰個腳咧曲一曲，咁咧用嗰個膝頭哥做個避震，同埋咧就 Kelvin Sir 教我咧就盡量咧隻腳唔好磨落個底度，即係盡量掂一掂就要跳起，掂一掂就跳起，就好似嗰啲日本嗰啲忍者咁樣咧，咁就盡量將嗰個摩擦量咧咁就減低，咁就先至可以行得襟行啲。咁所以我覺得經過今日之後咧，呢個赤腳慈行，我係會加強信心嘅，精神啊兄弟，好嘛 Kelvin Sir？係，耶！